大家好，嚟緊呢個視頻咧，我想講下用 RRS Blade 呢一個嘅 device 啦，呢一個嘅筋膜刀咧，去幫助一個常見嘅都市問題就係寒背啦。寒背咧其實主要咧個問題喺我哋嘅胸前嘅肌肉啦，咁胸前肌肉咧前邊有兩嚿好明顯，一個叫胸大肌，一個叫胸小肌。咁啊，胸大肌喺面，胸小肌咧細啲喺我哋嘅胸大肌嘅下邊。咁呢兩個肌肉咧，如果佢有一個明顯嘅張力啊或者緊張咧，就會好多時牽拉到我哋出現一個咧我哋叫做寒背嘅現象。OK， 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因為背脊嘅肌肉唔夠力量啦，係啦，或者我哋成日習慣咗烏低身啦，咁所以習慣性咧就變到咧後面呢個背脊咧寒背啊。咁只要我哋改善咗我哋平時嘅坐姿，同埋如果能夠鬆解到我哋前邊胸大肌、胸小肌呢啲位置咧，就好理想啦，可以幫到大家去解除咗寒背嘅問題啦。咁首先咧，寒背我哋講胸大肌啦，胸大肌咧其實佢係一個扁平嘅肌肉嚟嘅。扁平肌肉，咁我哋咧會比較應用到我哋呢一支 RRS Blade 凸起嘅呢個面咧，係順住個肌肉咧先做放鬆咁可以喺個鎖骨下邊開始，係啦，因為鎖骨下邊呢一塊整塊咧，其實都係我哋嘅胸大肌。OK， 咁你可以做一啲先行無痛止痛啦嘅概念，都係輕輕喺肌肉嘅表面順住皮膚嘅筋膜方向，先做一個前後嘅推拉啦。OK， 嗱，用呢個凸面嘅好處咧，因為咧佢係扁平啲嘅時候咧，佢會避免到咧去，譬如果我哋接近骨頭呢啲位置咧，咁我哋喺啱啱骨頭呢位置有粒位咧，啱啱我哋個 blade 嗰個凸面咧就可以啱啱 fit 到冚啦。咁我沿住呢個肌肉紋過去，你都聽到我震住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講嘢都震震地，好似唱歌有震音咁樣咁但係咧，佢絕對唔會影響到我哋嗰個呼吸嘅好啦，跟住咧做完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咧呢個胸大肌咧可以用我哋呢個凸面咧，頭先就咁樣打橫啦，咁而家可以打直嗰支 RRS Blade 咧佢做一啲結節譬如可能你發現哇，好似有啲肌肉好冤喎咁樣，就打翻橫支槍，順住個肌肉紋咧，我哋可以咧高低咁樣咧，慢慢去好似切開嚿肌肉咁樣，慢慢同佢分開翻啲肌肉嘅組織。OK， 咁比較接近咧要做嘅都係喺我哋鎖骨下面呢一啲嘅組織咁呢個就胸大肌啦。咁胸小肌喺咩位置咧？胸小肌咧多數咧就會喺我哋嘅肩峰嘅側邊呢個最頂嘅骨頭位，45度角向前大概4至5厘米呢個位置咧，有啲朋友咧都會摸到一粒細嘅骨頭。咁呢粒細嘅骨頭嘅位咧，其實你撳落去咧有少少冤痛痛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胸小肌咧去附着嗰個位置，呢個學名叫做腓突。呢個腓突就係我哋胸小肌黏附嘅位。咁我哋咧通常咧就會應用到比較再細啲個畫面啦，都係凸起嘅呢個面。OK，咁咧佢個角度咧就係咁樣細細地45度嘅個肌肉咁當然先可以順住佢裏面啦，呢個位置啦咁都係原理都係向住同個肌肉個方向先做一啲筋膜嘅放鬆好啦，咁之後咧我哋就用佢比較尖呢個位呢個位又得，呢個位都得咁喺呢個腓突嘅位置咧，頭先我講嗰個摸到粒細嘅骨頭仔嗰個位置咧，係啦，咁可以喺嗰個位置撳落去 ，OK， 撳落去咁如果你發覺哇好冤喎，呢個位好冤，咁證明其實你平時個胸小肌咧個柔韌度比較差或者佢長期咧都有啲緊張，咁所以令到你撳落去嘅反應特別大咧，你越痛嘅話咧，其實就越係代表你越緊。咁當然都係一句説話就係無痛止痛啦。我哋講其實唔需要整到大家自己即係好痛嘅感覺，
其實咧有輕微感覺到酸酸地，咁其實個效果已經到㗎啦。咁你可以喺呢個局部呢個胸小肌嘅位置咧，做一啲針對性啲嘅肌肉放鬆、筋膜嘅放鬆。好啦，咁咧啱啱呢段片我哋演示咗點樣去放鬆胸大肌、胸小肌，從而改變我哋寒背嘅姿勢。希望幫到大家。